阿 K 你好 ，Juno 你好啊，咁恭喜曬阿 K 啦，因為你啱啱就完成咗你澳門首站嘅十回謝安琪嘅演唱會喎，咁咧見到 Juno 喺度，不如就問一下你哋作品《羅生門》咁成功啦，你哋有冇計劃下一步會有啲咩合作呢？我諗我哋喺呢一刻已經好開心，即係見到香港樂壇啦，或者咁多人會喜歡或者。即是香港的粵語歌是能夠富有那麼強的追韓性，所以我覺得這件事已經很開心，所以我也很多謝阿 K 邀請我啦，今天來做去這個巡迴演唱第一站的嘉賓。我多謝你啊，你剛才出來的那個是這個全場起哄位啊，很威啊，我覺得很威啊。咁你嚟紧，我知道你今年有出咗一系列嘅作品啦，亦都有尝试担任导演呢一个岗位。咁你嚟紧喺音乐上边啊，或者电影上面啊，会唔会有啲咩最新发展啊？最新发展噶啦，今日系啊。咁今年就出咗《Dandom》呢个专辑啦。咁嚟紧就筹备新电影啦。好好啊，其实佢一路都是做紧电影的前期工作咧，佢都抽时间嚟做我嘅嘉宾咯，感动我喊紧而家。大家都知道啦，今次 Missing K 呢个演唱会澳门咧系第一站喎。咁点解你会选择喺澳门嘅地方进行你第一站嘅演唱会啊？其实有好多原因嘅，第一个原因咧，最大嘅原因就系因为我当即唔同嘅站咧嘅日期定咗之后咧，发现澳门呢个站嘅日期好特别噶，10月10号。咁因为我哋又十周年，就觉得系好圆满啊，呢件事好圆满咁样去开始我哋嘅十周年巡回，咁所以就以澳门为首站啦。咁今晚有冇啲乜嘢特别难忘嘅感受啊？难忘嘅感受啊，有啊，因为我其中有一套衫喺台上面咧，佢跣啊，咁一路慢慢咁跣紧落去咧，结果喺某一只歌突然间要啲工作人员冲上嚟咧，围住我帮我换咗另一套衫，因为嗰件衫应该救唔翻啊，佢应该一路系咁跣落去，唔知系咪我瘦咗咧？可能系啦，系啊。呢个职责有你每一站我都可以担当，帮你扯住呢套衫嘅职责。咁样如果有时候着黑色咧，我好遮噶嘛。好啦，第一站好圆满完成咗啦，咁下一站有咩计划咧？我之后有好多嘢做啊，咁啊嚟紧会有一啲大学生，即系内地嘅大学生巡回演唱啦，咁啊每个礼拜都会去唔同嘅站。听日咧我就已经会喺沈阳啦，系我即一朝早我就会飞走啦，今朝。咁另外咧就有啲真人 show 嘅节目啊，我会参与噶，系啊，咁所以都会好忙咁。而中间咧我哋会穿插喺内地一啲城市咧去做我嘅巡回演唱会，好快就会同大家公布噶。星片如花卉，但还是美丽。一览始终，回望昨天剧场，心不见底。何时有几幕曾好好发挥？仍然我独下台的美艺，鞠躬了就退位，起码得个敬礼。谁又梦想一曲一？终生到底，